早晨，早晨，又嚟到呢個商圈中央大街呢度，咁啊食咗個早餐，酒店早餐唔好食，咁啊自己出嚟食，咁啊食完早餐呢，咁就會離開呢個黑河，咁就會去下一站。今朝天氣呢都係好靚，不過就凍咗好多。今朝最低6度，而家10度，但係好舒服嘅喺太陽底下。我哋今朝咧就沿住331國道，咁呢條331國道咧就係沿住呢條東龍崗一路我哋向北，咁對面咧就係俄羅斯。今日晴空萬里，所以望得好清楚。好靚，秋色331國道，換晒秋裝啦已經，幾靚！哇！呢度咧真係滿山秋色，鱸魚牛群。插國旗裝飾，準備迎國慶啦！五星紅旗，我哋仍然行緊呢一段咧，係屬於小興安嶺。沿路咧風景好靚。呢個小新屯俄羅斯族村，呢個都係驛站嚟嘅喎。係啊，前面嘅驛站喎。黑夫街，進入咗呼馬縣，即係進入咗大興安嶺地區附近。331國道呢段路咧收緊路，沿住呢條邊境公路，對面仍然係俄羅斯。嚟到觀景台，停低架車。風景優美，對面就係俄羅斯。去完個廁所，揞住個鼻出嚟啊！呢個女人係好污糟邋遢嘅，所以嚟呢啲地方都係沿途咧好難揾廁所嘅，咁所以要忍受得，其實都好難忍嘅，但係冇辦法，焗住嗱，個個嚟到都係去廁所。啱啱呢度有個油站，呢樣就係啦。因為沿路係冇洗手間嘅，個個嚟到呢度去，但係去到就知道啦。唉。咩地方嚟㗎？湖站咯，林湖站。哦，林湖站喎，呢度咁嘅款嘅喎。
呼馬園，哇！路邊啊啲麵包幾新鮮啊，啱做出嚟嘅月餅。啊！呢度好成條街都係街市嚟嘅。呢度賣豬肉。而且嘎点肉啊，这个咱我們來旅遊。提子，哇，乜都有喎。而家下晝3點幾，冇乜人咯，街上邊。嚟呢啲小縣城行下仲舒服。我哋中意睇呢啲多過睇景區。啊！一路行過嚟，哦，原來呢度叫做江畔公園，跟住前面呢就係呼馬口岸。哇！咧幾靚啊！呢度屬於大興安嶺地區。呼馬口岸好似冇運作咁嘅。嚟到呼馬縣呢個江畔公園，呢條都係黑龍江，對面係俄羅斯。悠悠閒閒喺度釣魚，幾寫意。173界碑。嚟到呼馬縣，居然有條正正經經嘅行人路。嗱，呢邊咧電單車路、馬路、行人路喺大陸真係少見。就算有啊，都擺滿晒電單車，擺滿晒車。呢度真係少少一個縣城，啊，管理得幾好，做得唔錯。都好乾淨，周圍都好乾淨。我哋行咗幾公里啦，仍然覺得好乾淨，真係做得唔錯。